呢個練習叫 inversion。咁我哋會先將一條 mini band 固定完之後，然後綁喺我哋嘅前腳掌嘅部分。咁綁嘅時候要記住橡筋帶咧，盡量攤平，唔好摺埋一嚿。然後我哋會做一個踝內翻嘅動作。mini band 全程咧都要保持住一個 tension 嘅，由開始到完結都係。咁我哋會慢速發力，慢速翻回原位。常犯錯誤就係我哋嘅髖關節同埋膝關節咧，都會同時喐動。我哋要喐嘅咧，記住只係我哋嘅踝關節，踝關節以上咧都係保持不動嘅。Inversion 我哋都可以選擇坐喺度做，咁我哋一樣啦。我哋會將條橡筋帶綁喺雙腳嘅前腳掌部分。咁我哋會翹腳，我哋會做上面嗰隻腳嘅，一樣做一個踝內翻嘅動作。咁我哋會做翻同我哋企喺度做嘅嘢一模一樣。咁坐喺度做咧，佢有個好處就係我哋上面嗰隻腳嘅髖同膝咧，佢都係相對地被 lock 實咗。咁我哋就可以集中多啲喺腳踝度啦。Inversion 我哋除咗企喺度、坐喺度，都可以選擇瞓喺度做嘅。一樣我哋會將橡筋帶咧固定喺我哋嘅前掌度，然後好似我哋坐喺度做一樣，做一個翹腳嘅動作，再做呢個踝內翻。一樣我哋都係保持住一個慢速上、慢速落。